好啊，歡迎翻嚟啊！2020年第9條 MC 啦，咁咧就玩轉圈啦，咁啊成呢個 circular motion 啦，我哋咁咧 P 同 Q 咧，佢哋個 radius 咧，along 佢哋個轉軸咧，即係呢一個位係有唔同嘅。咁我哋個唔同係點樣計啊？咁我哋識得計三角函數噶嘛？呢一個長度係 r，個角係 cosine，個角係 theta，咁就問你呢一個長度係幾多？咁就 cosine theta 就會等於你呢個長度啦。叫 Q 啊 over R 係啦。咁我哋咧就揾到呢一個嘅 distance 嘅。OK， 咁好啊。佢咧就問你 centripetal acceleration 啦。咁啊嚟啦。咁由於你係同一個球體啦，咁所以咧 suppose 你哋應該 share 同一個嘅 angular speed 嘅 angular speed 係啦，即係大家嘅 period 啊嗰啲嘢應該 suppose 乜嘢都一樣噶啦。咁所以咧我哋要用嗰條式咧就 F 等於 mr omega square， 咁啊等於 ma 啦。咁所以 A 就係 r omega square 啦。OK， 咁所以咧由於你個 W 即係你個 omega 呢一 part 咧 suppose 係一樣噶啦，咁所以 A 咧就正比於你個 radius。好啦，咁啊嚟啦。咁所以咧 AP over AQ 就等於 RP over RQ。咁所以咧一個咧就叫 R 啦，另外一個咧 RQ 咧就應該係 cosine theta。RQ over R 係啦，RQ 就等於 R cosine theta 啦。就咁嘅啫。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會計到啦。呢兩個一約咗，咁所以 RP 除 RQ 咧就係1除 cosine，咁所以答案就係 A 啦。